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阿屈啊。咁我想今日介紹下我自己嘅 setting 啦。咁我SMB 嘅 setting，咁我就介紹一個傳統嘅 setting 先啦。一個象拔啦，加一個 grill 啦，線碌啦。咁傳統咧就咁簡單扣咗佢嘅啫。咁呢個有唔好處嘅，就係唔好處就係話，如果你坐喺度擺個腰度嘅時候咧，或者係擺 pat pat 嘅時候咧，一坐咧，佢就會飛出嚟㗎啦。好啦，咁但係咧，我見坊間咧有啲比較新啲嘅 setting 啦，就係一個翹繩嘅效果啦，翹繩嘅效果啦，係啦。咁咧，咁佢就好處咧就係唔會因為你坐低而開咗個扣嘅，開咗個扣，咁啊會比較方便。但係咧另一方面就係話，我要再 set up 翻佢，再翹翻佢嘅時候咧，我要嘥好多時間去翹翻個線圈啦。咁好啦，咁我而家就新介紹我而家呢個 setting。我呢個 setting 咧，只不過係加一條橡筋喺度。咁啊綁呢個橡筋咧，我用一個叫豬蹄結嘅結啦。咁呢個結咧係好實嘅，基本上係要用力褪先褪得到佢嘅。基本上佢唔係會點喐㗎。咁我同樣地咧，都係佢一個簡單嘅 set up 啦，扣都係普通嘅扣住佢。咁但係咧，我呢個特別咧就係話將個 angle 擺橫咗佢，然後咧綁咗佢，其實都係2秒鐘嘅事啦。比頭先嗰個係咁翹咧，應該慳咗唔少時間。咁呢個好處同樣都係啦，佢避開咗佢坐低嘅時候，唔會因為個double end 打個鎖啦褪開咗啦，而會甩碌啦。咁呢個係一個我覺得唔錯同呢啲快嘅選擇啦，係啊。咁啊呢個打開嘅時候都係好簡單，一掹一開就已經可以成功打開。